我相信琴日我哋都好唔容易啊！咁全部香港人都一齊目擊緊一個嘅好大嘅災難喺我哋中間發生。咁大家都可能見到好多嘅場面，睇到好多嘅資訊。但係呢刻我哋都好需要咧，喺返神面前，讓神嘅説話親自向我哋顯明，俾我哋睇見呢喺佢裏邊嗰個嘅出路。同大家睇嘅係詩篇131篇，亦都真係我今朝喺靈修裏邊嘅經文。耶和華啊，我嘅心不驕傲，我嘅眼不自高，重大同埋超過我能力嘅事，我都不敢作。我的心平靜安穩，像斷過奶的孩子，躺在他母親的懷中。我的心在我裏面，真像斷過奶的孩子。以色列啊，你要仰望耶和華，從現在直到永遠。呢個當然其實喺裏邊係一個詩人嘅禱告，佢好想喺神面前有一份嘅平靜安穩。特別係最後其實係講緊佢自己嘅民族，佢自己嘅國家以色列，都係喺一個唔理想嘅狀況啦。好多嘢佢都冇法子控制得到，於是佢話我要依靠仰望耶和華。斷過奶嘅孩子係點樣呢？咁樣都你可能想像佢係一個咧係食飽瞓，瞓飽就食嚇，即係可能係一個咁樣嘅諗法。但其實亦都唔止係一種咁樣嘅情況。如果咁樣嘅話，即係話只不過我哋要平靜安穩嘅話，就係咧就乜都唔好理啦，淨係搞掂咗自己就得啦嚇。其他嘢其他世事唔需要去過問，唯世獨立就 OK。我諗呢度唔係講緊呢樣嘢，亦都唔係咧，因為已經冇晒任何嘅希望，喺絕望嘅裏邊就只能夠去仰望一個咧，你唔知幾時會發生嘅一個嘅應許，嗰位嘅上帝幾時嘅介入，唔係因為佢絕望，於是只能夠去仰望。呢度講緊嘅係一份嘅安全感。斷過奶嘅 BB， 佢喺母親嘅懷裏邊好安詳嘅睡覺，因為佢知道佢喺嗰度係安全嘅。佢係受保護嘅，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嘅事情。特別係咧喺裏邊，佢面對緊嘅係好多嘅重大同埋超過佢能力嘅事，佢唔敢去做。呢個係一份嘅自限，佢亦都知道自己嘅限制。所以從呢樣嘢，我哋就睇見其實咩係驕傲，乜嘢係自高咧？就係做好多超過自己能力嘅事，夾硬嚟。或者係不顧一切咁樣咧，要去做到自己嗰啲嘅目標即係要達到某啲嘅目的咁樣以至係遠遠超過晒所有嘅自己嘅所有嘅能力。不過呢個對我嚟講都唔容易，係咪？我哋都唔係 BB， 我哋都係成年人，我哋唔可以成日都停喺度。現代社會都唔俾我哋成日去停咗喺度，我哋經常都好想做一啲重大同埋超過我哋能力嘅事，某程度上 OK 喎即係唔係話呢樣嘢係一個嘅問題。唔係我哋唔會話唔要求進步，我哋都好想進步，我哋都好想即係生命要進步，我哋嘅成就都好想有進步。呢個唔係一件問題不過就係當我哋追求更多、更快、更強呢啲咁嘅效率、成效、KPI 等等呢啲嘢嘅時候，乜嘢都追求要達好多個目標嘅時候，我哋有冇同樣喺擴展呢啲嘅邊界嘅同時，擴展我哋嘅領域嘅同時，亦都同時去持守返我哋裏邊一啲嘅標準一啲嘅規範。對當我哋咁嘅擴展嘅時候，對我哋嘅心靈有咩影響呢？對我哋嘅身體健康有咩影響呢？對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有啲咩嘢影響呢？或者對呢個一啲有冇啲被忽略嘅人，佢因為咁樣就係反而係會受損呢？等等呢啲咁樣嘅，其實我哋都喺要去做好多超過能力嘅事嘅時候，要擴展嘅時候，我哋都需要去留意返嘅地方。生命裏邊咧，實在太多嘢咧，其實係好重大，亦都超過我哋能力嘅事，所以我哋真係好需要去仰望神。尋日就係一朝早起身就收到媽咪嘅留言就話俾我聽爸爸入咗醫院咁樣咁
都曾經原來係一個好危急嘅狀況咁樣。但係感謝主啊，都係神，即係神嘅恩惠，佢嘅拯救都臨在喺中間。我爸爸而家係即係留醫嘅裏邊，但係即係俾我睇見原來即係呢啲就係一啲時刻，俾到我哋睇見我哋真係好多超過我哋能力嘅事，好多嘢我哋控制唔到，冇法子可以主宰到佢點樣去發生，點樣去喺我哋嘅控制嘅底下。又或者呢刻我哋教會都喺自立嘅過程嘅當中，亦都同樣係一個重大同埋超過我哋能力嘅事。其實都係有好多唔容易嘅狀況，都需要繼續嘅去仰望。弟兄姊妹，你生命嘅裏邊都可能好多一刻都需要面對緊一啲重大同埋超過我哋能力嘅事。詩人就邀請我哋係要仰望耶和華，將我哋自己、我哋身邊所關愛、所睇重嘅人我哋嘅城市都一齊嘅擺喺仰望上帝嘅當中，求主幫助我哋。